我哋可以做到，我會陪住你。第15次實驗記錄，我哋已經揾到連接火箭嘅方法。第56次嘅實驗記錄，終於喺哥哥筆記度揾到連接火箭嘅方法。連接火箭方法需要軟件同硬件，我哋終於揾到個連接方法嘅硬件啦，就係我哋嘅大腦啊！電腦咧可以容納17億個神經元網絡模型，但大腦有多達1000億個神經元，同銀河系嘅行星數量一樣咁多啊！就算係最強嘅電腦啊，無疑我哋個腦運作1分鐘都要用40分鐘嘅時間啊！而連接過嚟嘅軟件就係呢一個啊！點解政府要改名呢？就因為唔想知道嚟嘅功用啊嘛！而家只要完成火箭，我哋就可以升空。你收埋啲咩啊？你唔返學就係帶個男人返屋企啊？我哋做緊功課啫嘛。做功課？一男一女唔返學，你話喺度做功課？你唔信咪算咯。你唔好走啊！我報警啊！你唔好咁黐線啦！走啊！你走啊！走出以後唔好返嚟啊！我唔要再見到你啊！冇事嘛？冇事啊，有咩事啫？我哋嘅火箭就嚟完成噶啦。完成到96%，我哋好快可以完成火箭啦！完成火箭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唔同嘅星河喺嗰度穿梭，冇束縛，自由自在。佢好自私。你講緊你阿哥？佢拋低我，要我獨自留喺一個咁痛苦嘅世界。咁
覺得你當時未 ready 呢？佢一定好唔捨得你㗎，如果唔係都唔會留咁多資料俾我哋做研究啦。你一定好快會見到佢㗎。好快會見到佢。仆街啊！仲真係唔到。靚仔，所有嘢唔使話。星賢，你知唔知我揾咗你好耐啊？再咁落去，你第時點算啊？問你嘢又都聲都唔出，越大越唔知你諗咩。做乜嘢啊？行啦！已經夠啦。就我唔想再見到你，你唔好再翻嚟。我哋一齊走啦，走得去邊啫？嚇！去邊度都好啦。你屋企人啊，我冇啊，咩都冇晒啊！只有我啊。
備升空，3、2、1。原來無重嘅狀態係咁痛苦嘅。